喺一個風和日麗嘅下午，一個外表慈祥嘅阿婆，佢咁啱散步到去海邊，突然間佢見到有兩個人喺岸邊掉咗落海喎。好快地，其中一個人就俾人救翻上岸，仲係咁嘔翻啲海水出嚟。但係另一個人就仲未俾人救翻，佢喺海入邊大叫救命，出力掙扎。於是阿婆佢就好擔心，馬上走到附近嘅電話亭報警啦。喂，係唔係救啊？乜撚嘢救啊？我呢就見到有兩個人跳閪啊！人哋屌閪過你乜撚嘢事啊？佢哋呢一個就有救，一個就冇救啊！屌閪仔梗係一個有救，一個冇救啊！而家有救嗰個呢就瞓咗喺度喐都唔喐，冇救嗰個呢就係咁喐啊！人哋玩緊坐鏈啊嘛，阿婆，你識唔識嘢㗎？冇救嗰個呢仲嗌得好大聲。咁人哋玩得嗨咪叫床咯，阿婆你行唔到㗎啦！佢仲濕晒添啊！人哋玩得嗨仔梗係出得水多㗎啦！而家有救嗰個呢都係咁喺度噴水啊！吓，唔撚係啊，有救都識潮吹。阿 Sir， 呢度情況好危急，你快啲過嚟幫佢哋啦！雖然我都中意玩 DP 啫，但係人哋卜緊嘢，我冇理由叉隻腳埋嚟啦。你知啦，阻住人卜嘢，死咗會俾人燒春袋㗎嘛。阿 Sir， 你做下好心啦，佢哋真係好需要你幫㗎。吓，既然佢哋咁需要，咁都冇辦法啦。咁我跟住應該點做啊？嗱，冇救嗰個呢，你就跳埋落個閪度，然後你就出力拉佢到硬。吓，你叫我屌完佢個閪再拉佢，已經好唔合衛生㗎啦。我仲點樣拉到佢硬啊？咁有救嗰個呢，佢就想硬咗㗎啦。咁呢，你就幫佢吉鳩。吓，佢硬咗關我諗事啊！我做乜要幫佢吉鳩啊？嗱，你幫佢吉鳩完之後呢，佢就應該會射㗎。你都黐撚線嘅。